咁不論你想練大你手臂嘅肌肉啦，又或者修靚你手臂嘅線條，咁不論男女咧都會用 dumbbell 做一啲exercise，譬如dumbbell curl 啊，或者 tricep extension。咁其實呢啲係一啲比較簡單嘅動作嚟嘅，咁但係都唔係個個都做得啱嘅喎。咁今次咧我就會介紹幾個動作，咁啊會講佢哋嘅正確嘅做法啦，同埋一啲常犯嘅錯誤嘅。嗱，咁首先我講bicep curl 先啦。咁 bicep curl 咧就係練你嘅二頭肌嘅，呢個就係二頭肌啦。咁個動作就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咁我側少少身。咁首先放直晒雙手先啦，接到最高，跟住慢慢落翻去，接到最高，慢慢落翻去。咁呼吸方面其實就冇一個固定嘅方法嘅，不過你可以試下咧，上嗰個小呼氣，落吸氣。咁就係呢個方法啦。咁至於有啲咩常犯嘅錯誤咧，就係好多人唔做 full range 咯，即係佢哋咁樣樣去到呢個位開始，咁就咁。佢哋真係做一個好短嘅距離。咁唔係話練唔到嘅，不過就係個效果冇咁好咯。所以得嘅話咧，盡量都係做 full range，即係落到最低先上，呢個就比較好啲嘅。咁第二個常犯錯誤就係佢哋會揈隻手啊，即係咁樣樣，即係佢哋會成個身揈嘅喎。咁樣樣嗱，咁啊就係揈隻手啦，又或者成個身去揈。嗱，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其實你係借力做緊呢個動作嘅。咁其實可能真正落你 bicep 嗰個力咧，係好少嘅啫，因為你其實借緊力啊嘛，最有機會整傷你個背脊添。所以咧，盡量都係個身唔好喐，借隻手去做呢個動作，咁就會好啲咯。咁第二個動作我想講嘅就係練 tricep 啦 ，tricep 即係拜把肉啦，即係手臂後邊呢個肌肉啦。咁有一個動作咧就係你烏低個身，跟住咧拎起手踭，跟住咧就將隻手向後提起嘅。呢個動作就係練個 tricep。咁做呢個動作咧，可以試下拎起個小呼氣，落吸氣，即係咁樣做啦。嗱，咁做呢個動作咧，都有幾個常犯錯誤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佢哋手有時會擘得太開啦，睇喺度先啦。佢哋擘得太開咁樣做咯嚇。咁其實就唔係咁好嘅，試下咧夾埋隻手嚟做，咁就會好啲嘅。第二就係咧其實你要 hold 住個 upper arm， 即係你個上臂咧喺個身體隔離嘅，即係咁樣做先得嘅。如果你做下咧，你隻手跌咗落去，即係咁樣做嘅話咧，其實你係唔知練緊啲咩嘅，所以你做呢個動作記住係拎起，你嘅上臂咧應該係成水平嘅，咁樣做先係最有效。咁仲有個常犯錯誤，其實同 bicep curl 一樣啦，就係好多人會去揈隻手去借力啦，即係咁樣做。嗱，你咁樣揈嘢係嘥氣嘅，練唔到嘢嘅，借晒力。所以記住要定住咁樣做，上可以快，落慢慢，落要慢啲，咁樣就會有效啲咯。咁仲有一個練 tricep 嘅方法咧，就係咁嘅。咁就係首先拎起個 dumbbell 先啦，跟住咧揾另一隻手托住佢，咁樣做嘅。咁有啲人會向前啦，有啲人會向外張開啦。嗱，譬如向前又有啦。或者向外張開又有啦，兩個方法都有人做嘅。咁本身呢個方法咧就係冇問題嘅，不過呢一個訓練方法咧就係需要有比較好嘅柔韌度。咁有啲人咧因為佢個 flexibility 唔夠咧，佢就會做到咁嘅。嗱，本身隻手係舉直晒噶嘛，咁佢就會耷前咗咁去做。嗱，咁就冇咁好啦。應該咧係要 keep 住個 upper arm 喺耳仔隔離咁樣做先得嘅。同埋做呢個動作，記住唔好拗腰咯。其實都係因為個 flexibility 唔好啊。咁佢哋舉高手嗰時咧，會拗後條腰咁樣去做。咁係練到你嘅 tricep， 但係有機會整到你條腰咯。所以做呢個動作嗰時咧，睇下自己嘅柔韌度夠唔夠先做咯。如果唔得嘅話，咁咪做翻呢個方法咯。都練到㗎。
嗱，咁今日講咗咁多先。如果有問題嘅話咧，可以去我個 fan page 度問我。OK。